俾啊，啱啦，射得啦，唔好射住，踩還踩定都未住啦，攞咗先，唔好急，攞咗先，唔好急，掟波，啱啦，誒好啊，好波，冇預位，冇預位，俾啊！屌你老味，七攬咩叫你？係因為嗱，而家學啦，而家先場，得啊，唔緊要比賽。射個冇，哦，終於有啲光彩啊！射啊！冇人嗌啦，唔緊要，我想自由啊！應該神知我講咩啦？係好啊！誒唔好搏，哎呀！射！得喎！唔撚射喎，真係蝕緊佢真係。咁即係猜咗幾多下先穿咗入去？頭先俾嗰個係 Osman 啊，Osman 再打翻俾佢。但係我覺得佢唔可以太燥，我有啲驚佢下半場俾人。你都係入邊有幾射？好屌，有信心喎！啱啊！射啊！射波！射埋啦！你做乜嘢？即係俾人俾機會啊！兩個啊！冇人邊喎？都流啊！漏曬喎，一個漏咧。佢利用嗰個視線遮擋將個波流入。係啊，大地致命傳送咯！射得！好明顯 fit 過佢啦，仲射啊！篤啊！屌佢！唔撚篤屎都買咗。頂啊！射個波咁輕鬆嘅呢球。射！隔離都冇心機。係啊，冇心機啦。